晨啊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哋嘅 channel，我係 Michelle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喺 Paris 嘅第3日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而家就先去食個 brunch 啦，然後咧就會去羅浮宮，跟住咧就可能去行下街啦。今日嘅行程有少少 touristy 嘅，咁都好嘅，即係呢啲係巴黎嘅必做嚟㗎嘛。而家係朝早差唔多10點啦，所以就好似多人過琴日咯。琴日我都喺呢度轉圈嘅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好啦，餐廳見。我哋而家就嚟到巴黎最出名嘅 cafe 啦，叫 Café de Flore。咁呢個就係佢個 croissant 啦，都係佢再多層次啲，同埋咧佢搣開嘅時候比較煙韌啲啦。份皮勁脆啊，不過咧都係凍嘅。我中意食熱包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咧巴黎啲咖啡都偏淡。我琴日飲嘅 cappuccino 都係啦，今日飲嘅都係喎，即係好似咧唔係好夠咖啡味。而家咧就嚟食下佢呢個 omelette 啦，加咗呢個野生蘑菇。我侄女兒生女望住我覺得好奇怪，跟住同佢講 YouTuber 係咁噶啦，味道有啲奇怪。真係 mushroom， 好 mushroom 咯，真係。但係佢入邊咧仲係流流地嘅，幾好。呢個咧就係呢個法國嘅 baguette。咁其實咧我細個就叫佢打狗棍嘅，我覺得幾好食。不過咧呢個 baguette 咧正嘅，因為佢出邊咧係勁脆，見唔見到入邊好似好鬆軟咁樣啦。跟住咬落去咧，係一個考驗牙力嘅test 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完呢個 Café de Flore 啦，點啊？你覺得 Natalie 好唔好食啊？真咩？虛偽，我覺得呢間嘢咧，大家可以唔使嚟，即係咧唔特別咯，唔好食咯。唯一嘅就係個 croissant 幾好食，但係 croissant 係唔需要4蚊食一個 croissant 咯。真係可以唔使嚟，好彩唔使排隊，如果唔係我會仲差評，更差。而家係朝頭早11點幾啊！大家見唔見得後邊幾多人啊？所以咧，我覺得夜晚嚟係好啲㗎，死都要入鏡。OK。如果唔想喺羅浮宮嗰度等咁耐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嚟到咧99呢個羅浮宮 The Carousel of 羅浮宮，我估係咁樣啊，因為英文譯翻就係咁咯。喺呢度入去嘅話咧，就可以聽講咧就可以唔使等咁耐啦。我哋去睇下，好靚啊後邊。當大家見到後邊呢個有個透明嘅 pyramid 咧，就其實差唔多到啦。咁然後，俾前面嘅男仔見到我添。咁然後咧就會見到佢嘅 museum 嘅入口啦。咁由我頭先排到而家，大概排喺15分鐘左右啦。所以如果你嚟嘅話咧，就千祈要記得落嚟樓下呢度排隊入場啦。因為樓上頭先咧係直成係兜咗幾個圈啊，所以太誇張啦。上網買飛嘅時候咧，想買佢個 audio guide 咧係6€ 一個啦。不過當時咧上網佢就已經賣晒啦。咁我哋嚟到現場咧，入門口之前咧，佢有個 audio guide return 嘅地方。咁我問嗰個人咧，佢就話：如果 online 賣晒嘅話，都可以喺現場買嘅喎。所以我而家就去呢個
碰下運氣先。成功買到啊！6蚊一個，跟住背面仲有呢個羅浮宮嘅相添，好靚啊！而家就正式進入羅浮宮，已經點幾，睇下我要行幾耐先。好多人啊！我想講咧，大家如果借咗呢個 audio guide 咧，千祈要試下個 audio 啊，因為啱咧我就係個 headphone 唔得啦，跟住要落翻去搞到要人哋食 Q 哥哥 escort 我出去，跟住再入翻嚟咯。係啦，大家記得一定要試。羅浮宮係世界上最知名嘅博物館之一啦，入邊嘅展品咧，就算我哋噏唔出個名，都一定喺某本教科書嗰度見過。如果真係要逐樣逐樣咁樣細看嘅話咧，除咗要花好多時間之外，仲要有好多腳骨力先得啊！我就係覺得呢壇嘢咧都幾貴，佢攰唔攰啊 Natalie？ 好大個博物館啊，搞唔掂啊！不過咧一直去到而家，一直行到盡頭咧，就會見到蒙羅麗莎啦，所以都好啦，唞一唞，繼續努力。最令人慕名而來嘅展品咧，就非達文西嘅蒙羅麗莎莫屬啦。就連我二甥女咁細個都話佢要見蒙羅麗莎啊！我哋完咗呢個羅浮宮啦，好攰啊！行咗可能都2個幾鐘頭，其實都未行完。不過可能即係我哋藝術細胞唔夠多啊，所以小攰。而家咧就想去食少少嘢啦，跟住再睇下我哋去邊啦。咁我哋就下一個目的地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啱巴黎落咗一場雨啊，咁所以頭先咧就翻咗去酒店度休息啦。因為行完個羅浮宮之後咧，我真係有少少好攰。落完雨之後嘅巴黎，好似又多咗一種仲寧靜嘅靚啊！行到咁攰又凍冰冰，最舒服就梗係有一碗熱辣辣嘅湯麵啦。朋友咧就話呢間粉係一定要試嘅，喺門口排隊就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嚟試下佢呢個雞肉嘅春卷係炸嘅。啱上嚟嘅時候非常熱啊！好味喎！好食。佢層皮咧係有少少韌嘅，但我覺得幾好食。我意思，而家個粉咧就上咗嚟啦，勁香嗰個湯底味咯。試下湯底先。好味喎！跟住咧，試下佢個麵。哇！呢個係河粉啊，真係。好味啊！完全滿足到呢個亞洲胃啊！呢個粉咧要16歐左右，15個8啊，都幾貴。但係佢嗰個牛肉都唔係好多，好味。如果有經過都可以嚟食，好食好食。呢個
個麵太好食啦，所以我都想試下佢嘅甜品。呢個咧就係佢個 mango mochi。開頭我以為咧係ice cream 啊，點知原來係熱㗎喎。但係佢入邊咧係有芒果，出邊係椰絲，幾好食喎，唔甜喎。跟住咧，我都嗌咗個banana 糯米 cake， 我以為好似香港嗰啲咧香蕉糕咁樣啦。點知上到嚟咧係一個香蕉糯米飯，即係好似呢個泰國嘅芒果糯米飯一樣。等我試下，都係熱嘅，所以都開心嘅。呢個佢嘅香蕉糯米飯，出邊應該都係椰汁。好好食喎呢個！佢入邊係成嚿香蕉咯，跟住出邊就係糯米飯，好好食啊！好食好食好食！好，我哋而家食完晚飯啦，想同大家講咧，呢間餐廳真係好好食啊！大家如果有經過呢頭咧，千祈要嚟食。好唔好食啊 Natalie？個第3日嘅巴黎行程咧就嚟到完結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幫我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睇下我哋下次去邊度好，或者可以分享下你喺巴黎嘅經驗俾我聽㗎喎。咁我哋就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